好啦，今日最簡單嘅方法咧，就係用呢個轉接板啊。有啲如果閒魚咧係賣緊個零一蚊兩蚊嘅啫，一片淨係一兩蚊嘅啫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用翻佢原裝嘅減震球掹上去。雖然有啲揀嚟，因為佢有啲呢個孔位咧，呢個孔啊，呢個窿咧係唔對應嘅上面。但係可以裝到嘅，冇問題嘅，一樣有減震嘅效果，非常之唔錯嘅，一樣係有減震嘅效果，非常之唔錯㗎，絕對唔錯。然之後咧，只不過前面呢個減震球啊，成日撞尾撞得多咧，佢會褪出嚟，佢會跌翻出嚟嘅。咁我哋最平嘅方法咧，就係塞一粒螺絲落去。嗱，塞粒 M2 螺絲，連打印機都唔使開嘅。M2 螺絲求其揾粒 M2 螺絲，當然冇長啦，係佢短嘅 M2 螺絲，塞落去，逼住佢，又唔會整爛佢。係啊，一粒先，跌咗落去。好啦，咁咧呢個 M2 螺絲咧就藏咗喺個鏡頭下邊啦。咁啊，扼實佢先。好啦，咁咧，除非螺絲跌出嚟啊，你而家點扯都係扯唔到出嚟，除非你扯爛佢啫。除非你真係扯爛佢啦，而家除非你真係扯爛佢啫，一般都冇乜問題㗎。而且呢個減震球咧，淘寶非常之多嘅，係我記得10蚊都已經有4個啦，10蚊有4個，有啲10蚊有8個添。咁呢啲減震球好多嘅，唔一定一模一樣，接近就得㗎啦，好多真係好多。我又買咗紮翻嚟，然之後呢個轉接板最平嘅轉接板，幾蚊搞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裝喺任何一個改裝機都得，咁樣超好玩，超好玩。如果你換呢個機架咧，就簡單啦。咁一掹開佢，即係好似我咁樣嘅，一掹開佢就可以擰螺絲。一掹開佢又可以擰螺絲，一掹開又擰螺絲，係咪？咁譬如話你今日想飛75，咁你咪將呢個一個圖傳，唔使買好多個，跟住咧直接就擰螺絲，擰螺絲先，擰先，擺埋邊，將你個頭就搬落呢一度，跟住你又得到一部咧，一樣係 O4 超廣角，即係話你一個圖傳通用所有機架，除非你丟失咗啦，撞壞咗啦，就係咁。呢個就係最正嘅改裝方法。哇！真係冇諗過，俾佢諗到呢個咁嘅機架又有減震，O4 喺入邊嘅結構又堅固。你上咗 O4 之後咧，哇，更加堅固。因為唔係咧，因為好多人已經炸死咗呢度㗎啦。咁另外2個 friend 咧，唔係2個啊，大陸好多人都炸爛咗。香港有一個咧就裂咗啊！我話冇整喎，肯定 DJI 報咗個價，冇得賴㗎嘛呢樣嘢，裂咗喎，點樣賴啊？冇得賴㗎嘛，就好似我炸凹咗呢度，已經炸到凹晒，冇得賴㗎嘛。你係真係炸過啊！DJI 真唔關佢事嘛。你點投訴點嘈佢，佢都係對你唔住啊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你人為咧咁，所以換咗呢個機架之後咧，唔會再嗰個圖傳咧，唔會再收到遭殃，唔會再炸爛佢。同埋咧，佢圖傳同個 AIO 已經係非常之遠，唔使擔心夏天飛嘅時候咧，搞到 AIO 會燒機，會着火。即係我呢個係白達第3塊板啦，第一塊係入咗水燒咗嘅，第二塊咧係熱燒咗嘅，咁第三塊咧同埋維修咗另外一塊，係到而家都冇事嘅，少咗用。第一，第二，我已經將我原本呢個機咧，
我已經加長咗個螺絲嘅喺呢度，加長個螺絲，將個圖傳咧同嗰個機頭咧係升高啲。其實將個 AR 同個圖傳係分開啲，等佢唔好互相咁熱。大家知啦，如果你拍 4K 嘅話，或者拍高清都好啦，呢個 O4 Lite 嘅圖傳係非常之熱嘅，熱到離晒譜，就係咁。